又係寫日記嘅時候啦。哇！原來咧，好人咧真係冇可報，做人蝕底啲，付出啲，其實勤力啲，進取啲，其實咧你攞翻嚟嘅未必係相對成正比嘅，即係話你對人好，人未必對你好。你幫助人，人未必會幫翻你，仲可能會好多時候依賴你。咁我覺得拍住啲好 partner 或者拍住啲好拍檔、好同事咧，其實成個流程好順暢啦，好舒服啦。但係拍住啲其實現今啲人所講嘅番薯，其實真係，即係我覺得我已經好好 EQ，好有脾氣，好好脾氣，或者其實我已經係冇乜所謂。但係原來當你諗咗，其實有好多人未必會真係幫到你手。當你好忙嘅時候，亦都好多時候你好似冇一個好嘅 partner 配合你嘅時候，就令到成樣嘢變成越諗越亂。當越諗越亂，諗下諗下就會係不可收拾。係啊，咁我所以其實做飲食係辛苦，係辛苦唔係因為你工作時間長或者係人工低，辛苦係其實你夠唔夠人手？唔夠人手或者返工嘅同事唔多都唔緊要，但係每一個都好清楚自己嘅崗位，而每一個都願意去配合，去行多步，或者唔使行多步，你會知道你身邊嘅同事做緊啲乜嘢，係咪應該要放慢個節奏，淨係點樣去令到所有嘢可以更加 move on，去做得更好。其實即係話每一個時段你忙定唔忙嘅時間，其實都要好清楚，其實有啲乜嘢要去做，而炒完咗有啲嘢要去 review 或者補給翻，去準備翻下一個嘅繁忙時段嘅時候，其實會唔會係每一個都願意去睇呢？即係我覺得唔係每一個人都會係去諗大圍，而每一個都有無私去諗大局、諗大圍，就係願意去將自己嘅 EQ 去調高，而係可以喺工作上面少咗好多廢話咯，而係真係做好多嘅實事。係啊，嗰啲實事其實唔係你淨係喺度吹水或者喺度互串互窒嚟得有效咯。係啊，我覺得所以禍係從後出嘅。即係我覺得每個人講嘅嘢係你可以控制唔到嘅，你唔可以去當事人講啲乜嘢，諗啲乜嘢，但係原來要三思而後行先至係最重要。同埋如果我一啲咁付出咁冇計較而咁好 character 嘅
人呢，要去做一個好無理啦、好惡啦，甚至乎係發火啦，我諗嗰個人會仆街，係啊，或者嗰樣嘢真係變得係好無理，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冇完美，咁聖人都有錯，咁每個人都應該要去改變，每個人都要去進步，而唔係淨係單單睇人做得唔好，你做得唔好，你點，反而其實我都會去你去試啊，係啊，欣賞你去試，你去做，你係嗰個位，你一定要去做到一樣嘢，嗰啲要鋪für佢一個主動性，因為做樓面做飲食，你唔意見百科，你一眼隻手，你唔可以有好多協調嘅時候，其實你會做得好辛苦嘅，係啊，因為眼你去望住啲同事或者望住啲客，你去做啲乜嘢，手腳就走落就真係做，口其實唔係下下唔關你事嘅嘢，就嗌唔係一定有嘅，唔係所有嘢一嗌就有噶嘛，啲嘢唔係得把口噶嘛，所以有時都心攰多過力攰，係啊，因為身體攰你都可以瞓下覺休息，但係心攰咧，你有一日咧，你可能會心死、心灰，但係其實唔可以心死，唔可以心灰，我覺得我會繼續貼住正向正能，我唔會去妥協，因為我就係我係一個無條件，我係唔介意做多啲。你當我戇鳩，你當我傻仔，你當我水魚，你當我好多嘢都幫身邊嘅人去搞，好似老馮，so what 對我嚟講，我就咁份糧，或者點樣，我冇所謂，so what 我冇蝕底。不過換轉日後去對住其他人，其實蝕底嗰度都係佢自己啫嘛，因為每個人都唔知自己嘅缺點或者自己有啲乜嘢唔好要去變，係好悲嘅。當起碼我認我係流落，我係差，我唔係叻，我唔係好多位做得好啊，咁又點啊？咁人人都做得唔好啊啦，係咪先？做到好叻咩？係咪先？即係咩 pose 都有甩漏，都會有出錯，都會有忽略。咁做人係咪應該要有好多包容同埋忍耐呢？係啊，所以今日我都見到好多同事都有感受，有情緒。咁我都願其實有感受有情緒咩都好啦，瞓醒覺瞓一晚，太陽升起咪有一條好漢咯，係咪先？我哋為明天有一條好漢而再努力，晚安。